大家好，拼拼喺度，今日咧就嚟介紹呢一個哈尼微影嘅富豪 B8L 同嘅 V6B 咯，係呢個 KNB01嘅，係呢個係專門店版本啦，另一個係呢個派街版啦，一個係呢我呢個生日係我生日10月7號嗰陣時買嘅，係當時呢個元朗鋪頭咧，係呢個微影嗰間個元朗分店咧個執笠之前嗰時咧，我去呢個買呢一架嘢嘅，係咧，大概1個月之前買啦，放到而家先至咧肯開箱嚟拍片。好啦，而家咧開箱啦。哇！哇，好油喎！係咧，網上走比較油喎。係啦，個外形咧係呢個同一般嘅 B8L V6B 咧係冇乜分別嘅。係呢個係30S 線，係咧去。係啦，30S 線係咧講話係個路線咧係去紫韻油麻地咯，車牌咧就係 SJ SH 9233啦，係呢個哇個車牌咧前面個兩個係有少少難讀咯。哇！就係呢個冇寫呢個。就係寫話咧，紫韻油麻地咧冇寫咧邊度咯，我唔知係咦，原來係特別車嚟喎，特別路線嚟咯，係一個外形咧係冇乜分別咯，我諗應該只係得個路線咧係特別咯，呢個應該就係呢個第三。係咧 KNB01嘅第3個版本咯，因為咧係早期係出咗第一同第二呢個應該係第3，另一個派街版應該係第4個咯。第一同第二嗰個版本我咧係冇買㗎啦，係呢個第3次出啦，真係要簡稱。好啦，我攞翻呢個之前我咧係有幾年前呢個買，係呢個 N 年前買嗰架嘅 V6B 去做對比咯，睇下有冇分別。好，係呢個真係好大分別，係呢個好大分別咯，係呢個一個係橙牌，另一個係白牌咯。同埋呢個車頂係呢個舊個版本係呢個真係橙牌嗰個咧有印呢 KNB 嘅，新個唔知點解冇咯，我應該唔知咩事冇啦。但係呢架車咧摸落去咧非常之油咯，我唔知係呢個太耐冇開定係呢個因為新嘅關係，所以呢個供油咯。好啦，今集咧拍呢個 KNB01嘅專門店版本咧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